Hello，有我唐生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喺呢個崖口啊，呢一排咧就一條街都係中山最出名嘅。咁咧就喺珠海唐家灣同埋中山呢個翠欣新區交界。咁咧就係專門食煲仔飯嘅，仲有啲農家菜，非常之出名啊。咁平時咧都好多人過嚟呢邊遊客啊，或者好多人過嚟呢邊試嘅。成個即係呢邊啊，成條街咧最出名係煲仔飯。咁咧都係歷史悠久啊，仲有啲特產賣啦，環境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咧帶大家去體驗下當地特色美食。咁咧我哋喺錦繡海灣城過嚟揸車10分鐘都唔使啊。咁咧就可以過嚟呢邊食嘢，環境好靚啦，可以享受到即係嘗試當地嘅特色，係咪啊？你睇下個環境。咁咧仲有佢嘅價錢咧就係一個農莊，性價比好高，即係你可能5、6個人食。講緊300幾蚊可以埋單啦，係咪啊？非常之唔錯嘅環境。對面咧就係錦繡海灣城啦。咁咧大家有機會咧，到時都可以過嚟呢邊打下卡啊，食下嘢咁樣。咁咧我哋到時睇樓團咧都會喺呢邊食嘢嘅。咁咧大家可以可以了解下大灣區特色樓盤啦，同埋可以嘗試下呢個特色嘅美食。OK。攞一下。哇！你睇下煲仔飯，呢個咩煲仔飯？臘味煲仔飯，非常有特色嘅。崖口煲仔飯真係出名㗎，大家過嚟呢度咧一定係要試下呢個煲仔飯，特色嘢嚟嘅。好多人咧千里迢迢啊，揸車幾個鐘過嚟咧，都係為咗呢煲仔飯㗎咋。因為佢呢個煲仔飯咧，成條街都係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呢間嘢咧，我有啲朋友介紹嘅，咁咧就食過啦，我都係第一次。我試下先。好多臘味煲仔飯冇蝦嘅，加埋啲蝦，啲臘腸，幾靚。哇！真係好香啊，唔係講笑啊。因為臘度咧煲仔飯，但係呢度真係唔同啊。有啲米咧，佢唔黐㗎，係咪啊？係。真係好滑㗎，見唔見到啊？有啲黐到好燶嗰啲咧，反而度都有啦，但係呢個好滑㗎。呢個係咩魚啊？金槍魚啊？金槍魚。臘味金槍魚。臘味金槍魚都係特色嚟嘅。跟住仲有一個咩啊？牛肉啊？係。你睇下幾好味，太正啦！其實我哋疫情嘅時候咧，都有部分業主買咗呢個錦繡海灣城樓盤。當然啦，有啲業主係翻去度假，有啲係住緊都有嘅。其實開咗關之後，而家都好多香港人買咗呢個樓盤嘅。咁咧大家過嚟，如果單排車仲爽啦。呢度有一個油菜花，有煲仔飯。轉頭食完咧，帶大家行一行個油菜花。咁喺樓盤幾分鐘咧就行，即係揸車過嚟咧就去，即係成條街都係。如果過年啦、節假日呢度係真係好爆啊！專門係一個遊客嘅一個特色。如果大家咧可以報我中天睇友團咧，可以參加呢個錦繡海灣城嘅路線咧，可以叫免費享受呢個特色咧。唔怕鹹喎呢個，正。呢個第2煲啦，食咗煲之後仲唔夠喉啊？呢煲已經食晒啦，咁咧繼續加煲。你可想而知道呢個煲仔飯幾正，最少一人2碗啊！啲菜都唔錯，但係咧煲仔飯咧真係愛不釋手。因為琴晚我都食咗嗰個咩啊？嗰個咩啊？潤鼎4季椰子雞啊！個煲仔飯都真係麻麻地，油太多同埋咧太燶啦。呢個咧就唔怕，啲米係香同滑嘅。2煲啦，見唔見到？好啦，呢個收咗佢，係嘛？咁啊繼續，大家有機會可以一定去過嚟試下，係咪？已經食咗煲，繼續，我都第2碗啦已經。大家知崖口煲仔飯最出名，但係咧呢間嘢咧，除咗煲仔飯之外，仲有好多啲特色嗰啲菜啦，又比較精緻，得嚟又好味。個環境幾靚，魚塘啊，係咪啊？咁咧呢個係叫咩？招牌果木瑤雞一隻，係咪啊？好細隻㗎。係咪2個手掌咁大，咁咧同大家試下。哇！
開咗佢先。果木瑤雞，香噴噴啦，已經聞到香味啦已經。但係個雞咧就唔係好大隻嘅，啲細雞嚟嘅。哇！幾正？哇！好特色，好 thank you thank you。你睇下，幾香。太正啦！啊，也就10塊。啲汁啊，點啊？啲汁咧仲正，真係一個非常之唔錯，特別啲皮試下。係咯。咁啊，啱啱食完飯啦，帶大家行一行呢邊咧，係中山隘口嘅一個油菜花嘅一個田園啊。一排過咧有呢啲咁嘅咖啡廳啦，前面仲有啲房車露營基地。咁咧大家嗌一杯嘢，其實我嚟過嘅，同屋企人真係過嚟玩㗎。好似應該早2年帶小朋友，即係帶屋企人過嚟行過啦。一排過，其實如果大家嚟過咧，你就知道啦。再加埋而家咧春季咧，有好多唔同嘅特色花啦。咁呢一排咧嗱，呢一排全部係飲嘢嘅，有小食啦、咖啡啦、圍爐煮茶，係啊。對面咧就係煲仔飯啦。啊，我哋落去一定要步入花海啊！難得嚟一次，幾香啊啲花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啲係咩花？呢啲我就唔採啦，係咪？同大家睇下有啲蝴蝶，哇，真係靚，係咪？佢仲有可以摘士多啤梨嘅喎，可以摘啲即係意思係講按斤稱啊，甚至有啲時季嗱搭棚嗰啲咧就係可以賣嘢嘅，或者係種嘢嘅，係啊，係踩單車幾悠閒幾舒服，係嘛？哇，正崖口啊！咁咧就喺呢個錦繡海灣城樓盤附近。其實呢度咧離深中通道都好近嘅，一望無際嘅一個花田，係啊。OK， 咁咧就我哋下集再見。OK。想關注大灣區最快最新嘅資訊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再順手俾埋個 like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。